哎呀，第一次啊喺呢間 G 號聽佢 upgrade 我啊！仲有少少海景喎，好彩！第一次 upgrade 我去呢個 executive floor 啊！點解啊？唉，因為佢哋冇房喎，都唔知係唔係嘅。nice 啦嚇，loyal customer 有個 upgrade 咁樣啦，哈哈哈！咦，唔靚嘅，唔係。蛋嘅。嗯。本来你讲。